每個人嘅一生呢，總係有啲嘢羈絆住你。對我嚟講，嗰樣一定係麵。點樣為之好食嘅麵呢？幾個字講晒，爽滑彈牙。我唔係食麵專家，只係一個做麵嘅老人家啫。我大拿50年光陰就俾晒啲麵。我14歲咧去麵廠打工，學咗9年。1976年開咗呢間永樂粉麵廠，做到而家足足41年啦。你話我識唔識做生意我就唔知，但我做嘅麵就一定靚。菠菜麵、鴨蛋麵、拉麵、粗麵、蝦子麵，好多麵我哋都有做。好多人識貨嘅一定係蝦子麵。整蝦子麵嘅過程呢，唔係話難，但係一定要真材實料同心機。首先要用呢大地魚啊、蝦子啊、各種海味等等，熬足3個鐘頭嘅秘製濃湯，溝埋雞蛋同埋蝦子1斤。蝦子份量呢一定要足，減咗料一食就知啊。全程都係企喺度望住，有好多嘢機器做唔到，咁咪落手做咯。呢啲就叫做功夫。你落1碗水去煮，調味都唔使落就食得噶啦。啲客食過好多翻尋味嘅。我哋冇門市，做批發為主，但總會啦，有啲客識得摸上嚟工場嚟買麵，有生有熟，搬咗去過對面海，翻嚟買都仲有嘅。辛苦做出嚟嘅，有人欣賞，值得嘅。唯一唔識欣賞嘅係我個仔，可能呢覺得啲麵搶走晒老豆陪佢嘅時間啦，一日做足16個鐘。大個咗去航空公司，就開始帶住幾隻麵咧去遠門啦。點講呢？你未做過麵，喺你眼中嘅就係一個麵，就咁簡單。但對我哋嚟講呢，呢啲麵花咗我哋一生嘅心血，亦都養活咗我哋一家大細，都幾辛苦嘅。麵粉做起嘅麵啲貨樣樣都好重嘅。爬上爬落都幾廿年啦，5年前膝頭哥開始痛啦，為咗班客仔都要頂硬上啦，挨咗3年，慢慢行路都唔掂，原來關節退化，2個膝頭哥都要換人做關節，不鏽鋼嘅。嗰陣時我以為麵廠呢要結束啦，呢個時候個仔突然辭職話唔撈，話有興趣接手麵廠。興唔興趣就唔知，當佢孝心咯。2個大男人有陣時啲嘢唔使講出口啦，總之要勤力。但係呢，做麵呢唔係咁快學識㗎，要慢慢教咯。我同佢講，我哋要守住嘅唔止係永樂個招牌，而係中式麵。呢種麵呢有佢嘅文化價值，保留住我哋中國人嘅口味。時代變咗，我梗係知啦。乜都可以變，但第一，我哋要講求質素，麵質絕對唔可以變。第二，班舊客呢賺得味都要繼續做，火都要照送。老豆做落嘅係一份感情，佢聽嘅，成日同我飲茶聽教，知老豆腳痛，咪陪下我慢慢行咯。你話搞唔搞笑啊？以前因為麵同啲仔女咁疏離，又因為麵同個仔先親近返，原來最能夠羈絆人嘅都係感情。